各位老細、各位事頭婆，歡迎翻到嚟呢間澳門1000尺豪宅嘅單位。咁啊 ，Kelvin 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套咧大概1310尺左右嘅一個3房單位嚟嘅。從入門開始介紹啊，門口咧就係入門之後玄關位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些鞋櫃啦，呢啲係交標嚟嘅。呢邊咧有2間房啊，咁其中咧呢間房咧我哋做咗一個書房嘅佈置。咁其實大家如果做成客房都冇問題嘅，啊夠晒闊落。隔離咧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，啊同樣嘅呢邊咧就做咗擺咗床嘅位置啦。咁如果你想做呢啲咁嘅風格嘅話，都冇問題啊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，3段式分離啊，洗手間嘅洗手盆啦、廁所啦，同埋淋浴空間咧都搞掂俾你噶啦。咁啊同埋仲有一個細節係乜嘢咧？各位朋友，我哋呢套樓嘅交標俾你嗰陣時咧，連呢啲牆唔係白牆嚟㗎，係做咗背景板㗎，都有晒㗎啦。咁啊，再翻到呢個客廳啦，非常搶眼嗰個位置啦。咁大家睇翻呢個客廳個位置咧，係非常闊落嘅。佢係望翻邊度咧？成個澳門景都望晒啦。天氣好嗰陣時咧，望到香港大嶼山嘅。同埋佢樓底咧係3米1高，精裝交標俾你嗰陣時咧，全屋大家見到呢啲無主燈嘅設計，包括新風系統以及中央冷氣機都俾晒到大家㗎啦。電視背景牆都係有嘅，包括沙發、台、燈啊，同埋呢個餐台都有晒啊！再入到嚟睇翻廚房啊，各位可能睇到話你冇露台係咪唔係嗰啲純住宅嚟㗎？唔係，呢個咧係70年產權嘅純住宅，同埋咧呢套單位佢交標俾你嗰陣時咧，大家睇到佢係通燃氣㗎啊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，包括呢個洗衣機啊、雪櫃都有㗎，各位朋友，雪櫃都係交標嚟㗎。雪櫃都係有賣㗎，包括呢邊嘅熱水器呢啲咧，全部都整晒俾你㗎啦。咁啊，最後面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話呢個主人房，各位朋友真係每日瞓醒啊，都係呢個海景啊，真係好舒服啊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個主人房咧，大家睇到嘅呢啲窗簾嘅呢啲軌道咧，都幫大家整好晒㗎啦。啊，包括呢個床頭背景牆啊，都係有晒㗎啦。衣櫃咧都幫你整埋啦，甚至咧佢連呢張床啊〜都俾到大家噶啦，所以呢套單位咧真正做到就係拎包入住啊！主人房嘅衛生間嘅空間咧，行入去俾大家感受下啊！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嘅衛生間咧都係非常 OK 夠用嘅啊！行入去睇下。咁各位朋友，呢套單位咧係位於橫琴金融島 IFC 嘅2期。如果大家想詳細了解呢套單位嘅信息嘅話咧，注意有我 WeChat 號同埋我嘅 WhatsApp 號私信我係 Kelvin 啊，安排專車睇到。